年1月12號出發，唔係去返工，係去旅行。冇乜車搭，要去蓮塘過關，8點集合，所以而家5點幾落樓搭車，然之後冇地鐵。好啦，唔好諗咁多啦，見步行步啦。去到口岸再算啦。9分鐘啊？唔係喎，我架巴士6分鐘。好啦，喺呢度等巴士。去邊啊？今日係喎，去清遠啊，3天團啊，跟團啊。好啦，去到口岸，我要睇下咩環境啦。爆晒5分鐘，好快啫。10點半嚟到呢個華陽湖停車區，即係高速嘅服務區。好細，都伸下腳啦，去個廁所，繼續去清遠，之後去到先有飯食啦。睇落好似10點半都好早。好啦，入去睇下有冇嘢食啊！呢個高速嘅服務區就好細。去天下第一峰嘅時候，又經過呢個中交高速大灣服務區，又去個廁所。好多人就入咗去啦，係啊，一路繼續向廣東第一峰進發。我哋嘅旅遊巴停喺呢度啦。好啦，我繼續行啦。嚟到今晚我哋入住嘅酒店啦，叫做咩酒店啊？好似就叫做溫泉度假酒店啫喎，係咯。如果再正話去呢，再直上呢，就係廣東第一峰。呢度就係我哋今晚住嘅樓層啦。啱經過呢架巴士呢，就係我哋嘅旅遊車。而家就辦緊入住手續。後邊呢話有啲別墅嘅。哦，見到啦，陽山縣旅遊全景圖啊！哦，都係一個酒店區。係咯，呢個就係一個酒店嘅範圍啦。已經到咗3架旅遊巴啦，我哋第4架，跟住有啲私家車入住啦，相信都係。今晚溫泉就喺裏邊啦，呢個係溫泉酒店嚟嘅。好，入去睇下咩料先。食過早餐啦，呢度就係遊客中心。原來我哋呢間瞓呢度呢，叫做廣東第一峰溫泉度假村，係啦，係浸溫泉同埋有住房嘅。呢度有個招牌嘅，呢度又唔係正門嘅喎，好離奇嘅啲正門。係啦，就係呢度呢。溫泉度假村，前面就車路開入嚟嘅，叫做廣東第一峰溫泉度假村。入到嚟呢，見到好多私家車啦，可以自己揸車嚟玩嘅。琴晚呢，就上咗呢個萬丈天宮，就係夜晚上去睇嗰啲燈啊，行條玻璃橋啊，跟住上滑梯上翻落嚟咋，都幾好玩嘅。上去唔使錢，落嚟又要俾30蚊。
係啦，呢度好多車位，咁佢哋啊食完嘢啦，又8點鐘就出發，又唔知去行嗰個用車去嗰個唔知咩山嗰度呢，8個字上山望一望個景，跟住又8個字行翻落嚟，係啦，廣東第一峰啦，呢度就係，但係我哋未到山頂㗎，山頂嘅旅遊巴去唔到啊，自駕遊都有得嚟嘅呢度，叫廣東第一峰啊，廣東318啊，如果佢自駕遊啊，跟團都係嚟呢度嘅，陽山縣旅遊全景圖啊，呢個陽山縣啊，係咯，但係都係清遠嚟嘅噃，清新區。好啦，咁啊影到呢度先，等啲人出嚟啊，出發㗎啦，幾好啊，空氣清新，山明水秀。不過而家溫度得7度啫喎，嗱都 OK 嘅。好啦，影到呢度先。廣東天路此生必駕，廣東第一峰，海拔200至1002米，呢個就廣東又叫廣東318。我哋而家呢個位呢，其實係未到嗰個山頂嘅，不過呢個溫泉旅店啊整呢個標誌嚟，俾人哋影下相嘅啫。我哋呢間溫泉旅店都未到頂㗎，因為應該到頂呢，旅遊巴係上唔到嘅，係要私家車上嘅嗰啲山路。OK 啦，好啦，自駕遊嘅旅行團都有嚟㗎呢度，不過今次我哋係跟旅遊巴嚟，係啦，所以就唔同啦，玩法都唔同。早餐上架車就嚟山隔離啊，嚟一個天泉瀑布呢度行山，8個字睇個瀑布，跟住話行8個字行翻出嚟，好啊，好耐都冇行山，行下山都好嘅，好好行啫，呢啲鋪晒啲石屎啊，好啦，行下啦。而家行緊嘅係天泉瀑布，係要行入去嘅，聽到啲流水聲。全團人有39人，大概有一半人冇嚟，佢哋喺留喺房度打麻雀。咁啊，大概有10幾人就行啦，10人多啲啦。行4個字，而家話行咗超過一半有多啦。雖然啲路好好行，不過都扯氣。咁啊，繼續行啦。好啦，瀑布落返嚟第2個景點啦，瑤峰台啊，有一群嘅咁嘅亭啦，叫做係啦，不過就影唔到啲景出嚟啦，都差唔多啦嚇。跟住一路行入去，咁啊，算係咁咯。跟住行，哦，原來呢邊係賣嗰啲特產嘅，賣特產的地方。
啦，咁一條巷咁賣特產咯，幾得意啊！好啦，入去望一望啦。去購物街咁咯，啲旅遊購物點，都係啲土特產啦，菜心都有啊，呢度特產係菜心啊。好啦，就影到呢度先啦，慢慢睇啦啲嘢。好啦，跟住又到下一個景點啦，對面就係樂都飯店啊，中午喺呢度食，個旅遊巴停喺門口，咁落咗嚟，而家開始就購物街，咁呢度有一紮嗰啲店鋪，嗰啲土特產。呢度嘅特產原來就係呢啲啦，沙田柚，沙田柚啊！好啦，咁行街市，行下啦，行完街市上去食飯。而家係11點啦，話11點半開始食，所以而家班人就喺街市度掃街市。各人嘅嘢因果命運都唔同，係咯。旅遊項目食完飯出嚟，就嚟呢個江邊遊江，坐隻60人嘅大船，咁喺江嗰度出去兜個圈，翻嚟，個景都幾靚嘅。呢條就江啦，呢啲度假屋嚟嘅，喺河邊嘅度假屋。呢啲又租出去嘅。好啦，呢個項目完啦，我哋就上車啦，冇要人等啦，出去睇下先，影啦。嚟啦，上車啦，呢團友。第3日早上，剛食完早餐行出嚟，呢度就仲係溫泉度假村，溫度叫做都係保持7、8度，但就好彩冇風。琴朝就有風，所以琴朝覺得特別凍，今日就唔覺點凍。呢度就係酒店門口望出嚟啦，環境都 OK 嘅，清靜，空氣好。話晒呢度都係半山區啦，未到山頂，算係咁啦。久唔久嚟呢啲玩下都好㗎。呢邊就係酒店啦，前台啦。係咯，跟住佢哋喺入邊食緊嘢啦。今日返香港啦，10點鐘就出車，
跟住去縣城食飯，跟住再直落口岸啦。咁又冇行程啦。好啦，咁影到呢度啦。咁旅遊就係咁噶啦。結果啊，有信息啦。好啦，睇下咩事啦，唔影住啦。上車啦，上車啦，唔好影啦。係啦，團友話咗80先好到車，我哋成功咗喺車邊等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睇下啲團友，好啦，上車啦。回程睇下經過邊度啦。好啦，我哋中午嚟到呢個仙水農莊啊，入到嚟真係好農村㗎，農莊啊，農家菜啊，裏邊就係啦，啱啱買餸翻嚟啊，咁喺呢度食個飯，我哋個旅遊巴喺呢度咯，卜卜卜，好識事。好啦，話而家入去睇下魚先喎，睇完魚之後等食飯，食完飯就繼續係你去口岸。好啦，下啦。山水啊，嗰個人攞個壺嚟裝啊。山上面流落啲泉水喎，唔知幾錢點賣嘅咧？咩價錢啊？買啲返香港啊！好特色啊！山水啊，嗰個人攞個壺嚟裝啊！山上面流落啲泉水喎，唔知幾錢點賣嘅咧？咩價錢啊？買啲返香港啊！好特色啊！回欄停車區，食完午飯，返口岸經過呢個回欄停車區，就有個洗手間。跟住再去深圳發出發，好去咗廁所先。好啦，又嚟到服務區啦。呢個叫做麻涌服務區，應該係好大同埋好出名噶啦。望翻出嚟，哇幾多大車停晒喺度。我哋架車停唔到前面啦，停咗喺後邊嘅咋，所以行到前面呢度影一影嘅咋。呢個叫做麻涌服務區啦。呢度就停20分鐘，跟住就直落口岸啦。所以呢度就可以停耐少少。呢個服務區都好大㗎，有麥當勞有食㗎。好啦，而家服務區望一望啦。好多團友望住我嘅喎，所以都係唔好影啦，算啦。個服務區都係好靚㗎啦，而家開晒鋪頭，開晒嘢。哎呀，好啦，唔影啦，啲團友睇住我啦。好啦，福田口岸落咗車，行去口岸。今次嘅3日2夜清遠溫泉度假遊圓滿結束。睇下次去邊度再影啦。